OK，晒啲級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就嚟到曼谷嘅第8日啦。冇錯，環境變咗，我哋轉咗酒店。咁記唔記得 Johnny 有一條片係一次過去睇7個地方嘅單位嘅？咁暫時係咪叫單位啊？暫時 Johnny 而家咧就住喺呢度1個月。咁喺呢段期間咧，Johnny 亦都再嘗試揾下會唔會有啲再平啲啦，交通再方便啲啦，再近我去拍片嘅地方，就方便我哋一嚟之後去學泰文，同埋二嚟咧就去拍片俾大家睇，同埋亦都俾 Johnny 去感受一下泰國嘅另外一面嘅風情，另外一面嘅風情啊！咁呢度嘅環境呢，上次 Johnny 因為其實睇到去最後嘅時候都有少少壓力嘅，因為話晒人哋介紹我啦，我就唔能夠打住呢一個嘅睇屋嘅名義呢，就逗留喺度咁耐嘅，我自己覺得有些少嘅壓力啊，少許壓力啊，或者 Johnny 係未做慣呢個嘅舉動，咁而家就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嗰個環境究竟點啦。咁呢間屋呢，就呢個單位呢，就2000幾蚊就1個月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將個畫面轉一轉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又拍咗卡入嚟啦，然之後呢，環境就一眼睇晒㗎啦。咁一鋪床啦，咁佢勝在咧呢度咧都叫做有少少嘅設計啦，自己 Johnny 覺得，跟住就擺咗2盞嘅燈喺度，因為呢度太亂啦，咁大家請唔好見怪，證明 Johnny 真係啱啱到達嘅時候即刻就已經開嘢去錄俾大家睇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連第一餐都未食，咁所以大家就要體諒點解個環境亂成咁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仲出邊有一個嘅景啊，唔算係一個好靚嘅畫面，但係都好過冇。咁呢個嘅感覺咧，我相信冇人會覺得我唔起曼谷嘅，咁真係一個地地道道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呢度呢，有一個好處就係都好近 Johnny 平時夜晚去飲酒啊去玩嘅地方嚟，咁所以都 OK 嘅。咁出邊就有個洗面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就可以望到我哋個樣。咁今日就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嘅造型啦。咁然之後廁所。上次咧超尷尬，因為廁所咧你都知啦，佢其實好期待我講好嘢嘅，我知道佢一聽到我嚟拍片咧，佢就好認真咁熱情介紹我上次嗰個阿靚仔，咁而家廁所就大概咁樣啦，可以接受啦呢個廁所，我覺得。跟住仲有啲沖涼嘅沐浴啦，跟住但係咧，我最驚就係唔夠熱啊！因為泰國咧，我自己覺得泰國人啊，我自己覺得㗎，可能錯㗎。覺得係咩咧？咁泰國人其實佢哋沖嘅涼咧，用嘅水唔會好似我咁熱嘅用得，咁所以唔係佢哋嘅錯，只不過係佢哋習慣普遍係咁樣，所以就呢個少少嘅文化上嘅差異咧，我自己覺得我用嘅水一係咧係完全凍，一係就好熱咁，所以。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咁我間房嘅環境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入邊呢就可以係嗌嘢食嘅，咁同埋呢啲學生都會温習。咁你睇到呢個位置呢，都係幾多學生嚟呢度嘅學習。咁我哋而家沿住呢度上去上邊啦，因為 Johnny 唔想太過大聲嘈到其他嘅學生。咁我哋上去上面睇睇啦。咁所以呢 Johnny 都係之前冇俾人哋介紹錯㗎，佢呢度呢係俾啲學生學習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共用嘅空間啦。你見到，呢度係洗衫房，OK。咁我哋繼續向上邊進發，因為我哋係今日第一日住喺度呢，咁比較生面口啊。我哋見到人哋呢，我哋都要點下頭嘅，因為我哋而家攞住個相機呢，會對其他人嚟講有啲壓力㗎。咁我哋所以就做事呢，禮貌少少。多少少嘅肢體語言，等人哋呢就唔使太過敵意同埋緊張，有些少吃力啊！唔通係呢期我冇做練拳嘅關係，還是係我未食第一餐呢？好攰啊！我覺得呢個5樓，哇！咁5樓呢，佢入邊都應該係房嚟㗎。咁我哋就唔好行入去啦。點解啊？唔係 Johnny 懶啊，係因為呢。你拎住個相機噶嘛，知唔知啊？咁佢呢個位呢，喂，係一個意外嘅收穫嚟嘅喎。咁雖然佢係冇冷氣啦，有少少嘈雜聲，但係呢，咁嘅環境先係曼谷噶嘛，大佬。我坐低先，唉，小心跌咗落去啊！我哋嗱，咁今日嘅曼谷嘅天氣呢，就係咁啦。我覺得呢。如果有酒嘅話呢，再有少少音樂嘅話呢，呢個位呢係一個好 good 嘅感覺。咁好啦，
Johnny 住喺呢間嘅酒店咧，就大概1個月啦。咁我都唔想搞太多個痛症，以免咧就俾人哋覺得我個形象唔好啦。咁雖然我未嚟之前咧，我嘅底牌大家都知道晒㗎啦，啲人都知道我嚟呢度拍片。咁所以頭先我同職員嘅對話咧，職員都格外友善，即係如果叫我係需要嘅話咧，係可以揾佢哋幫忙啦，亦都係各方面嘅鼎力相助。喂，咁就唔講咁多嘢 ，Johnny 沖涼先啦，然之後咧再講啦。咁2000幾蚊就包括咁多嘢㗎啦，同埋當然就會有人清潔房間啦。咁不過清潔房間次數就唔多嘅，1個禮拜得2次。咁唔知觀眾你覺得值唔值呢？有錢嘅就一定話值啦，但係 Johnny 就其實我想再平啲嘅，再平啲再大啲。但係就可能唔係喺曼谷呢頭啦。咁不過呢個又係另一個故事，另一集去再講啦。暫時 Johnny 就想住曼谷先。好，我去沖個涼啦。沖涼你哋冇得睇㗎啦 ，sorry 啊。咁唔知觀眾嘅你呢，有冇覺得 Johnny 瘦咗呢？ Johnny 自己就好覺嘅，咁不過可惜啦 ，Johnny 而家就暫時冇除開衫俾大家睇啦。咁未來啦，身材 Johnny 再好啲，Johnny 嘅身材再好啲，或者係再多啲觀眾嘅時候都可以去試試嘅，或者係沙灘嘅時候都可以除俾大家睇。咁啱啱沖完涼之後啦，個腦就清醒咗好多啦。咁我哋食嘢呢，都係選擇過去溝散嗰邊就放鬆自己同埋食嘢啦，因為呢度呢，我有諗過嗌嘢嚟嘅，但係你睇唔睇到啊？其實實際嗰個俾 Johnny 做嘢嘅位置呢，就反而唔係好多。咁呢樣嘢我就有少少覺得，有啲可惜啦，因為2000幾蚊對 Johnny 嚟講，方便係其一。咁其二係乜嘢呢？等我坐低先，後邊都幾靚係嘛？咁其二呢，就係 Johnny 想個工作嘅環境大啲啦，因為 Johnny 而家係做緊創作啊嘛，好多時候都係停留喺個房間度。咁如果個範圍咁細嘅話咧，對我嚟講就有啲可惜啦。咁不過都係辦法之中嘅辦法，因為暫時呢段時間呢，因為迫在眉睫啊，要轉地方，因為我哋嗰間酒店即係 book 咗7日，咁所以呢度住1個月嘅時候 ，Johnny 再嘗試揾下冇啲更加適合我嘅地方啦。咁我係 Johnny，如果你想追蹤我喺泰國嘅最新動態，同埋想了解我每日日更嘅進步程度究竟係點樣，你都可以打開呢個鈴鐺同埋訂閱。我哋下一次再見。